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東莞安防天下嘅頻道，我係 Mikey。今期咧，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咧，係傲然城市天地嚟嘅。喺我身後呢個位置咧，就喺我哋東莞樟木頭火車站嘅位置過嚟咧，我哋步行過嚟15分鐘。今期咧，我哋嚟到傲然城市天地呢度睇邊度嘅樓咧？睇呢度嘅業主一個單位全新搞過裝修嘅，我哋直頭可以拎包入住。之前我哋有影過好多單位咧，有60幾萬，有30幾萬。呢一期嘅單位咧，3房45萬就可以買喺我哋身後呢一座呢度。其實我哋呢度嘅入住率咧，其實係好比較多嘅，都唔係話好少啦。因為我哋日頭咧睇唔到呢啲燈光啊，同埋嗰個人哋晾衫嗰啲咧，因為我哋呢度係嗰個複式2層嗰啲單位，我哋總共5棟咧都係呢棟，全部都係複式嘅。咁今期咧睇我哋呢一座嘅，我哋呢度嘅高樓大廈咧，其實喺早期嗰時，2019年、2020年嗰時賣嘅價錢咧係非常之高嘅，3房45平方嗰啲單位可以賣到差唔多80幾萬，甚至乎高啲嘅咧90幾萬都有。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上去睇下呢一層樓呢個業主嘅裝修係點樣嘅。我哋呢個單位45萬買得，睇下值唔值得。我哋一陣間見上去睇啊！而家上到嚟呢個樓層啦，呢個樓層15樓啦。我哋嘅2部 lift， 其中2部總共就有3部 lift 啦。入嚟睇下我哋呢個複式嘅3房嘅一個間隔同埋裝修啦。首先介紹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大門，密碼指紋、人面識別，呢啲係好智能嘅。嗱，首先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呢個空間啦，非常之舒服嘅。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呢個廚房咧訂做嘅一個雪櫃咧係好實用嘅。咁我哋嘅入門處嘅一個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區嘅一個廁所啦。呢種單位咧係非常之稀缺嘅，43個平方咧做得有3間房。睇下我哋入大門處呢度業主訂做嘅一個呢個鞋櫃啦，1、2、3層上邊都可以放啲雜物，呢度都有2格。所以講咧，我哋麻雀雖小啊，空間就非常之實用噶啦。睇睇我哋呢個客廳，咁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咧，呢度唔會話存在咧一層好壓迫嘅感覺。我哋呢度係2層高4.8米嘅，咁我哋呢個空間咧坐落嚟都有差唔多3-4米闊。咁我哋45萬買一層咁靚嘅裝修，直頭係可以拎包入自己一個單位咧，係非常之舒服噶啦。我哋拉開窗簾睇睇呢個景觀啊，係向南向嘅。大家可以睇到入邊處，睇下入邊處呢度咧，就睇我哋後邊傲然嘅一個3、5、6座啦。我哋而家目前咧就喺1座，睇住後邊嗰度咧係我哋寶山森林公園，可以睇到我哋整體嘅一個空間設計咧，拉埋窗簾呢度嘅一個空間，大家睇下我哋嘅客廳、餐廳同埋呢度1樓每個角落咧，都用到極致嘅一個空間啦。過嚟睇下我哋呢度樓梯間，嗱呢度咧業主訂做嘅一個筆櫃啦，大家可以擺啲其他嘅喺度都得，冇問題嘅。咁我哋除此之外咧，我哋呢度仲有個少少嘅空間，大家可以用翻呢度擺個洗衣機啊，放啲衫喺度晾都得嘅。我哋呢度係有個窗嘅。我哋上嚟到呢度一步一步咁同大家介紹。嗱，大家可以睇到呢個鏡頭咧，我哋呢度樓梯咧，佢係呢個大理石嚟嘅，佢唔係嗰啲木板啊。我哋每一級都係訂做嘅。嗱，上到嚟我哋樓上43個平方1層嘅面積，我哋就可以做到3間房啊，非常之實用嘅一個單位。我哋呢度咧呢個面板啊，大家睇下係整得非常之舒服嘅一種感覺，非常之時尚簡約嘅一種空間啦。嗱，呢度業主訂做嘅呢個衣櫃咧，大家可以睇到都差唔多有60公分咁闊落，可以擺衫啊，擺其他嘅都得。入邊都仲有2個，我就唔入去推俾大家啦。呢度嘅空間闊度咧，同埋呢度你可以做張梳妝台又得，我哋冷氣又配埋。我哋呢度咧上2級，下邊咧就可以做個拖桶擺嘢，上邊咧你可以鋪張墊。咁我哋上到嚟呢度咧就差唔多有1.6米、1.5米闊嘅一張大床啦。再睇下我哋呢間細客房，嗱呢間房咧，我哋嘅採光度啊都係非常之光猛嘅。
呢邊嘅朝向就係向南向睇住我哋寶山森林公園。咁我哋呢度咧就整咗張細細地嘅一個梳妝台啦。呢度床頭呢度咧，葉子一樣都係訂做嘅一個衣櫃啦，大家可以睇到。嗱，下邊都仲可以擺啲床啲私房錢都得噶喎。下邊係仲有呢張床嘅咁深嘅一個空間。再嚟睇下我哋主人房。45平方一層嘅面積，我哋可以用到3間房。當時呢種單位咧賣到70幾萬、80幾萬嘅。嚟睇下我哋呢度嘅主人房，呢度床咧一人都差唔多有1.5米闊。咁我哋呢一排都唔使同大家打開啦，都係有4道門嘅一個衣櫃啦。咁我哋下邊呢度4個拖桶，4個拖桶可以擺喺度。大家有幾多雜物咧，或者咧自己想擺啲嘢咧都夠用嘅。咁我哋呢度除咗之外，嗰度除咗有衣櫃。呢度咧都有個直落地嘅一個衣櫃啦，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可以擺得好多嘢嘅。嗱，我哋3間房都配埋咗冷氣，再過嚟睇下呢度，行過嚟呢度，俾大家睇下呢個空間，即係我哋喺1樓咧，可能睇唔到呢度嘅一個高度啦。大家可以睇下呢個高度，即係我頭先坐喺呢個位。咁我哋整體嘅空間高度咧，差唔多有4米幾、4米8、5米嘅空間高度啦。嗱，所以講咧，我哋咁細嘅空間做得咁實用嘅一個面積，當時期嘅一個價錢，而且仲冇咁靚嘅裝修嗰時咧，業主賣嘅價錢啊，都係非常唔係業主賣，係開發商賣嗰啲價錢都係非常之貴嘅。咁而今咧，我哋呢個業主。佢全屋搞埋裝修，配埋家私家電，冷氣都有埋，梳化床呢啲全部都有埋，唔需要自己去執嘅。呢個價錢一半嘅一半，直頭係45萬呢個價錢就可以買到一層空中別墅，複式2層嘅3房，喺我哋東莞即木頭火車站行路過嚟都係15分鐘就可以到呢度嘅。呢種單位呢種價錢咧，非常之適合我哋去買過嚟自己度假又好，退休又好，過嚟呢度住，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咧，翻到香港非常之方便，非常之近嘅。咁我哋整體嘅一個佈局同埋呢個設計咧，入邊嘅室內裝修都已經介紹咗俾大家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如果有興趣嘅咧，可以喺留言區或者咧實地過嚟現場參考考察我哋呢個樓盤呢個單位都得冇問題嘅。睇啱咗，阿 Mikey 咧幫大家。係劈業主嘅價錢都得冇問題嘅，咁我哋呢一期咧就簡單咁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期繼續睇樓，多謝大家。